Hello, welcome to my new series。我呢個 series 咧就介紹啲好特別嘅artist 啊，特別嘅人啦。總言之，咁咧我今日好榮幸就有 Lazarus Chan，佢係好出名㗎啦，而家已經喺巴黎都有演出過㗎啦，佢嗰個exhibition。呢個展覽咧就係叫 Poetic Policy。William 有冇用 AI 嚟㗎？我有㗎，我用咗 AI 嚟嗱，我用嚟影相多。咁我亦都愛嚟 create 啲 images，不過我多數用 Midjourney，但係我而家已經玩厭咗啦，而家要等啲新嘢啦。咁 AI of course 就幫我可以做我啲訪問啊，我啲 script 啊，佢幫我寫，即係我就快好多啦而家。譬如我寫咗啲嘢，咁佢就幫我整到好靚，咁八成得，跟住我自己改下啊嘛，搞掂。所以 AI 好方便。嗰個互動係點樣？嗰個互動係我用 ChatGPT 嘅多數嚇，或者用DeepSeek 咁樣咯。其實呢個 exhibition 最主要咧就係一個新嘅一個方法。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做緊用嚟做藝術嘅時候咧，我哋就變咗咧寫嗰啲文字咧，多少都略帶一啲想像。一啲詩意喺入面，所以其實咧好直接嘅呢個 show 嘅名就係一個新嘅方法。好，話俾大家聽咧，現在今年開始咧，即係我進入咗下一個嘅階段，就係我用緊一啲 policy 去同個機器互動。係啦，咁但係呢啲機器嘅互動呢啲 policy 咧，入到嚟個 exhibition 咧，你會見到一個好大嘅 projection。係，呢度你見到好多文字係咯，呢度咧全部都係來自於呢一部機器。係先。雖然咧，我哋可以人去做一啲嘅寫一啲嘅 prompts 啦，但係其實而家機器都可以。咁所以呢一個空間咧係完全自動化地嗰個機器去想像緊我哋現在呢一刻喺個藝術世界嘅嗰個狀態係點樣。OK。咁個觀眾當然可以去主動去互動啦。咁點樣做咧？例如而家咁樣啦，呢個係第1960條 policy 啦，已經咁我都唔知道邊個觀眾啊。好啊，係喺10月27號嘅5點38分，即係有一個觀眾我諗佢撳咗自動去 generate 啊，咁所以佢 generate 到今朝最新鮮啊，呢個朝早5點38分。係。佢就講啲咩咧？咁我咧通常咧，我就會叫個機器咧由一個 context 開始。咁就有個好大嘅想法，個空間大概係點咧？個 artist 係做緊咩咧？佢 break down 去3個嘅一個框架，再變成咧一個可以直接變成作品嘅一個 prompt。William 都可以扭下嘅，其實呢個完全係 OK 可以上落。係啊，你完全係啊。呢度你現在睇緊就係出邊成個 projection 嘅內容，中文又得。係啊。咁我諗我好多時候同亦都係我自己個語言嘅背景咧，其實中英各樣都係混雜㗎啦。咁所以就亦都想將呢一個文化背景放翻入自己啲作品度。咁需唔需要好大嘅 processing power 啊？係好需要。要好需要啊？係啊。所以講到呢度咧，即係你啱啱玩嗰個 policy 咧，其實我唔係淨係用咗，即係嗰邊咧係用緊阿里巴巴嘅通義千文嘅。咁但係呢一度咧，就係其實我另外再寫咗一個網絡喺嗰一個模型下邊或者上面。就係你頭先見到嗰啲 policy 嘅 title。係先。就係由呢啲 keyword 佢就讀到嘢嘅，讀到字嚇。咁佢就由呢啲 keyword 去咁樣。下邊呢個 mon 咧就會即時睇到晒啦，睇到晒，係啦，咁佢就會 interpret。冇錯，跟住咧你就可以放呢啲啦。係啦，呢個就係點解？係咯，用我哋中文就容易理解啦，即係吉凶易記啦。係啦係啦。咁一放落去咧，嗱例如咁樣啦，佢就會加分㗎。見唔見到佢 send 緊一啲資料又係啦嚇，佢讀到啊嘛，係啦係啦嗰啲上年開始嘅一份作品咯。咁呢個咧一睇就應該認得到啦，印刷啦，印刷認定到呢個似咩？時間通勝。係啊，冇錯。好彩我識啫，因為咧，我未見過通勝嘅其實。因為咧，以前啲人問事咧就拎本通勝。OK。而家啲人問事咧就拎個電話。準咩？
咁個啲風水佬唔使做，都冇話，係通勝冇話準 Yeah， ，AI 都冇話準喎。啱。係啊，佢都係一個預測性嘅模型啊。係。咁所以我就問個機器咧，既然你即係咁識得去預測各種各樣嘅嘢咧，我就叫佢預測，不如預測下我每一秒會做咩？哦，OK，因為機器啊嘛，咁 Yeah，佢一定係準確啲、快啲，係啦。係啊。咁我就問咯，我就好純粹問我陳學鋒喺邊時邊刻邊分邊秒做緊啲咩？OK。咁好奇怪咧，我唔知佢係咪上我啲資料喺網上面啊。佢知嘅。佢知啊。哇！佢就即刻話哦，佢長期做緊藝術作品。幾好喎！咁但係咧，我每一秒要做3、4樣嘢。係啊。因為佢個世界有啲唔同啊，佢又唔使食飯啦，又唔使瞓覺，又唔使病，係啊，係幾好喎！係啊。所以去到呢度咧，就係將佢刻咗落啲金屬板度，係啦，呢度咧就係全部啦，87,000幾張呢啲咁樣嘅圖片，就係我有咁多樣嘢做緊咯。所以去到呢度就 video room 啦。OK。嗱，你而家睇緊呢度就係嗰啲藝術家去改裝，係，跟住就全部 AI 整出嚟嘅呢個。係啊。哇！係。我係另外寫咗一啲軟件去控制佢。係。亦都係令到嗰個 prompt 會再準確咯。哇！好勁喎！橙色變咗藍色，正啦。係啊。而你見到嘅呢啲所有嘅 script 啦、聲音啦，全部都係 AI。哇！即係冇一樣嘢冇 AI 嘅成分嘅。而家你呢度見到嘅所有嘢。OK。咁佢就 land on the planet。所以可以想像下一個機器放咗出去，其實我哋而家有好多。我哋嘅太空望遠鏡咯。係。但若果放咗 AI 喺入面之後，佢會點咧？若果人性化一啲去睇一啲機器嘅時候，其實又係點咧？因為講即係藝術家都係做緊人民嘅工作。唔需要用一個咁嘅角度。咁咧，而家嘅世界好快。係。但係我哋去咁樣沉思嘅空間咧，而家唔多。所以既然可以就製造一個喺度。所以去到呢度，既然都上咗太空，我哋可以出去睇下。好啊。